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今日係2月22號，2024年。我係 Boris。首先聲明呢個 video 係做教育用途，請大家唔好用我嘅分析作為投資決定。如果要投資嘅話，請你同你嘅投資顧問查詢。今日呢個世界好精彩啊 ！Nvidia 呢一隻股票呢 save 咗全球啊，可以咁講。哇！Nvidia 一間公司啊，只要宣佈完利嘅，就全世界嘅股市都大升啊！你諗下幾犀利啊？到底信唔信得過呢？將來又會點樣呢？係咪永遠都係咁樣 ？Nvidia 可以決定晒成個世界股市一齊升呢？大家千祈唔好錯過我哋今日嘅 video 啦！今日咧我會 focus 係同大家講下市場上嘅 market breadth 係點樣，同埋呢個 market breadth 咧話俾我哋知有啲咩問題喺個市場度。第二個咧就係個 real interest rate 嘅問題啦。OK 嗱，real interest rate 而家衝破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啊，同埋咧喺過去呢2年入邊啊 real interest rate 同埋呢一個股市市場嘅關係係點樣咧？我會同大家仔細分析啦。另外咧，我哋睇一睇 VIX 啊，我有張好緊要嘅圖係同大家一齊分享，就係 VIX 咧同埋市場喺過去20幾年嗰個 correlation 係點樣嚇？大家一睇就知道，哇！呢個市場咧係危危乎嘅，可以咁講。我哋先睇道指啦。道指喺上個星期咧係差唔多係要 break down 嘅時間咧，咁佢今個星期咧因為一日嘅升幅咧，就將佢帶翻去到咧39,069點啦。喺呢個星期咧，暫時升咗1.14%啦。如果我哋量度佢由呢一個2022年10月嘅 bottom 嘅話咧，即係10月呢個底位咧，去到呢一個位置咧，跟住我哋有呢一個嘅大嘅 correction 啦。如果量度 equal length 嘅話咧，即係話咧道指有機會係去到40,700點嗰啲位咧，先至正式結束佢嘅 A、B、C、D 大嘅 pattern 嘅。至於我哋睇睇 S&P 500咧，我哋睇一睇2024年嘅 pivot point 嘅指標啦。如果 S&P 咧升到去5,099點，即係5,100點啦，呢個位置咧，就已經去到 R1 嘅阻力位㗎啦。大家知道啦，上一次舊年同大家講到啦，當 S&P 500去到4,600點呢個就跟住發生咩事咧？就會發生咁樣嘅調整嚇。咁呢一次我哋去到 R1 會唔會有同樣情形出現咧？大家就觀望睇下會發生咩事啦。另外咧就係我哋睇 S&P 500嘅周圖啦。周圖話你知咧，呢一個咧就係 linear regression channel 啦。咁呢個 regression channel 話俾你知咧，我哋亦都係 approach 呢個5,100點咧，同埋5,200點呢啲重要嘅 channel 嘅阻力位㗎。而最後咧 S&P 咧喺今日雖然咁樣升上去啦，但係咧嗰個 net advance 咧係基本上係即係話有幾多正向上升嘅股票咧，係差唔多係 flat 嘅，即係平嘅，根本冇得升嘅。咁另外咧就係個 VIX 咧仍然係喺呢個50天嘅平均線以上嘅。OK。至於 Nasdaq 指數咧喺今日咧，大家從來未見過咁多嘅 gap 嘅。OK。呢啲地方咧一路咧產生唔同嘅 gap，呢個 gap down 啦，呢啲地方又產生嘅 gap down，跟住再 gap up 啦。跟住你睇下好多嘅科技嘅股票，尤其是 AI 股票啦，喺最近呢幾日咧可以一日跌20幾個 percent， 今日一日又可以升翻20幾30個 percent。呢個市場咧係嚇死人嘅，可以咁講，即係唔係普通人咧可以能夠承受到呢啲咁嘅市場㗎。如果我哋睇 Nasdaq 100咧，如果我哋睇佢嘅 money flow 嘅話咧，佢 money flow 係一路喺度減少緊嘅，即係基本上喺12月1月嘅時間已經係 peak 咗㗎啦。
嗱，咁多個指數咧，唔係代表個個指數升喎。有 Nvidia 呢隻股咧就會升啦，佢成分。如果佢冇嘅話，指數入邊咧，你睇佢死水一個嘅啫。嗱，Russell 2000嘅 Small Cap 指數咧，喺今日係升得0.76%啊，係真係好少升幅嚇。而其他指數全部都大升，點解 Small Cap 股唔升咧？嗱，呢個代表咧個市場嘅升幅係越嚟越狹窄啊！嗱，今日 technology 股係升成3.93%呢個板塊，其他嚟講咧，consumer cyclical 係升1.99啦，咁 utility 係跌嘅 energy 咧升咗0.08啦 ，OK。嗱，但係如果你睇一個星期technology 喺邊度咧 ？technology 喺尾二嘅啫 ，energy 咧係3.36%嘅 weekly return 嚇。第二個 financial 啊、base material 啊、consumer cyclical 啊、consumer defensive 啊，呢啲喺成個星期係遠遠超過咗 technology 嘅回報㗎。咁如果你睇一個月入邊啊 ，technology 喺邊度咧？technology 係排第6嘅啫，都唔喺頭3格上邊嚇。所以咧，整體嚟講，technology 股嘅表現咧係已經係開始弱㗎啦。反而咧，你見到呢啲嘅通脹類型嘅股票啊 ，material 啊、energy 咧，開始發力㗎啦。嗱，咁喺市場入邊最重要就係咩？就係息口啊！嗱，大家知道咧，喺2024年開始咧，10年債券息口係一路升上去嘅。OK，嗱，佢而家咧已經去到4.3厘㗎啦。如果再升破4.4厘咧，我相信咧10年債券息口係有機會啊，去翻5厘都唔出奇㗎。OK，咁你睇下個市場係咪可以繼續升咧？即係如果個市場係仍然係唔理個息口係向上升嘅話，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錯誤㗎。嗱，基本上我哋睇一睇，無論短期息口又好，長期息口又好，全部都係50天平均線上邊㗎。呢個1年啦、3年啦、5年啦、7年啦、20年啦、10年啦，全部都係50天平均線上。而且你睇技術上嚟講啦，20天、50天都係喺呢一個200天平均線以上。呢一個代表息口係相當之嘅牛市啊！嗱，最後同大家睇一睇呢個 real interest rate 啊，係真正嘅 real interest rate。real interest rate 咧喺呢一個星期咧已經突破咗2厘㗎啦。嗱，real interest rate 突破2厘係一個 warning signal 嘅。大家睇下喺7月嘅時間同8月嘅時間，當 real interest rate 一路咁升嘅時間咧，發生咗咩事咧？就發生咗咧喺8月之後咧，你睇到股市大跌，黃金大跌，跟住 real interest rate 一路縮上去，係去到成2.4厘咁高嘅。OK，咁 real interest rate 會唔會創新高咧？喺呢一度咧，咁大家就要留意我哋嘅節目啦。我哋呢個星期 preview 講到呢一度啦。如果你中意我哋嘅 video 咧，可以係俾我哋一個 like 啊，或者係將我哋嘅 video share 俾你嘅朋友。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